各位，今日為你哋介紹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小梅沙。咁鏡頭上面見到呢，就係一啲高級嘅別墅啦。咁而山腳底下呢，就係呢一個小梅沙嘅地鐵站。咁都係剛剛呢落成嘅。咁可以睇到呢，佢個地鐵站呢都係非常之美麗嘅。咁而佢周邊嗰啲建築物呢，亦都係最近先完成嘅。咁因為小梅沙嗰個發展都係近年呢就先有較大嘅安排啦。咁譬如對面見到呢，就係一啲大型活動嘅場所啦，同埋再後邊呢就係一啲私人住宅區啦。咁佢哋嗰個位置呢都係好接近地鐵站嘅。咁再行前啲呢，就係見到呢就係呢個 MGM 酒店啦。咁係美國MGM 呢一個出名嘅酒店。咁佢入邊呢就冇賭場嘅，咁但係就主要係開會啊，同埋俾啲高級嘅遊客住啦。咁而周邊呢就係有啲公園啦。咁其實呢個都係喺沙灘旁邊嘅一啲公園，佢背後呢就係個沙灘。咁所以咧，佢呢一個地段咧，即係同沙灘啊、酒店啊、會議中心啊呢啲咧，係作為佢嗰個重點發展嘅。咁見到啲建築物咧，都係非常之漂亮啦。咁佢呢度亦都係好多遊客嚟呢度度週末啊，或者係喺呢度咧係游水啊咁樣。咁我哋呢度見到咧就係沙灘佢入邊嗰個情況啦。咁可以睇到仍然都有唔少人咧嚟呢度啦。因為而家個時間都接近黃昏啦，5點幾。其實都已經有好多人咧係回家㗎啦。咁但係喺海灘入邊咧，仲仍然有好多人喺度。咁整體嗰個環境咧係非常之有計劃咁樣嚟去發展呢個地方啦。咁喺 MGM 附近咧，都仲有一個係海洋世界嘅。咁所以就除咗嚟即係去沙灘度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啲適宜一家大細嚟呢度度假嘅地方。咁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我係長駐深圳嘅香港人 Steven。